呢度，阿媽佢呢度塞咗，佢如果呢個位塞咧，佢個腦咧就有問題嘅，同埋佢嘅濕疹咧，最主要咧就係佢腸胃呢個幾個穴位咧出咗問題。咁一般嚟講咧，我哋呢個背書穴咧有肝膽脾胃啦，佢全部都受傷。我估計佢應該細個嗰陣時咧，可能係可能你掃風嗰陣時掃得唔乾淨，咁咧就搞到佢有啲風積住咗，所以咧佢食嘢咧飲食咧就胃口差啊！唔使驚，你遇到高手啦。咁咧我通過呢個手法咧，可以將到佢，你睇下佢而家嗨唔嗨？多嗨定少嗨啊？慢慢嚟，慢慢上翻嚟，係啦，繼續，嘿，喂，佢唔使啦，佢今日佢，嘿，呢個點穴。好啦，今日玩到咁多先。嗱，如果你屋企有小朋友唔聽話，成日扭計，食嘢又唔乖，加上咧有濕疹嘅話咧，歡迎你過嚟試下我嘅絕技。